我年半前就準備好晒講乜嘢㗎啦，忽然間搞啲咁嘅嘢。所以，但係如果我又有啲唔係好爽咁樣，所以你俾我講多幾句 ，OK？ 即係我7啊8枚催淚彈咁啊，梁振英就當然係話係應該啊，警方係用個適當嘅武力咁啊有個葉劉淑儀出嚟就話係啊，係適當嘅武力啊，喂嗰啲人有武器嘅喎，有把遮嘅喎，即係我唔知點解香港啲高官咧係會咁樣嘅，即係你唔係與民為善嘅咩？即係我知道你係應該保護警隊嘅，當然係應該，但係你唔使下下分化得咁緊要啊嘛。即係你可以話警隊係專業，我哋都相信警隊係專業㗎。個問題，警隊掟催淚彈唔係專業㗎嘛？佢哋掟過幾多次催淚彈啊？香港太平盛世幾十年，10年都掟唔到一次。你10年冇煮過一次餸，你夠膽認做係大廚？所以如果我係政府，我就好簡單嘅啫嘛。各位警隊係專業嘅，但係掟催淚彈佢哋係比較業餘嘅。唔係啊，冇問題㗎，大家都等於我哋走嚟抗議嗰班人。佢哋都係業餘，佢唔係專業嘅抗議者嚟㗎嘛，所以嗱，你睇下，咁業餘對業餘，今日一場誤會啦，係咪啊？和氣生財啊嘛，你去飲茶都係㗎啦，呢句嘢都唔識講，做到咁高位，一場誤會，一場誤會，咁啊搞掂㗎啦嘛。雨遮都係武器，我唔知阿葉劉有冇女嘅，大家知唔知？有女嘅，即係如果佢個女夜晚出去蒲，你蒲幾耐啊？3日到咯，唔得啊，好危險，怕咩啫？我有把遮。你仲驚？得啦，唔使驚啦，我仲攞走紮保鮮紙添啊！咁樣叫做有備而來。佢仲有句葉劉話咩？話啲學生係不是省油的燈。呢啲又係武俠小説先出現嘅説話。即係你哋都係鼓舞派嘅，你哋翻去個鼓舞度啦。即係點樣啊？我發現啲學生不是省油的燈，我不禁倒抽一口涼氣，然後發出6、8、9團，都被雨遮一一擋下。真係點會咁樣嘅？係咪？阿強去咗現場去抗議啊！佢走嚟我屋企問我阿爺借啲武器咪整咗把雨遮俾佢咯。佢又借啲保鮮紙即刻包到自己差啲即刻窒息死鬼咗啦！齋包眼得啦，佢真係連喺眼球度係清晰好多啊！我阿爺問佢：你做乜嘢啫？咁好天，你做乜鬼嘢啊？阿強話：我去擋催淚彈。我阿爺話：你呢身裝備行壓彈都掟死你啊！男人出嚟抗議，最緊要點啊？胡音。阿強真係買咗2、3嚿護音去戴住佢。我諗住你條友都黐線嘅，點知前幾日喺旺角，原來你真係需要戴護音。男人戴護音，同埋女人要戴鋼盔，戴喺呢個位置，啲人咁鬼狼喎！喂，擺到明係有組織、有背景人士襲擊一啲和平嘅人啦。OK， 你話佢應唔應該佔嗰條路一件事，
但係擺到明佢係靜坐喺度，然後俾人襲擊㗎嘛。然後梁振英又話啦：我強力譴責所有用暴力嘅人，擺明大人打細路，你就我強力譴責所有暴力嘅人。即係點解要咁講嘢？你叫人翻屋企，你咪淨係話旺角咧，我自己都好少出去玩嘅，唔係普通小朋友去。我個女咁大個都未去過旺角。大家都係想揾我啫，我喺金鐘 ，come on， 講翻啲以和氣生財嘅嘢得唔得？嚇！而家係咯，有一件即係而家你知唔知我哋香港？即係我覺得政府真係要正式面對，或者任何。唔係政府啦，即係我覺得我都係所謂上一輩嘅人啦嚇，比起而家，我係或者上幾輩添 ，OK？ 我哋啲上一輩或者政府嘅人，政府一定係上幾輩啦，鼓舞出嚟㗎嘛，係要認清一個事實，你知唔知？而家香港係出咗吹神嘅年代，邊個係吹神啊？唔係醫神啊，係催淚彈之神。佢只係帶住2把雨遮，啲催淚彈就掟喺佢身邊。So 啊！當年64有個人企喺坦克車前面，嗰個只係夠膽嘅，佢係超越咗人類嘅極限。佢嘅身體係唔怕毒氣嘅喎，我唔知佢係咪嗰2把雨傘咧可以調整到，解咗啲催淚嘅毒氣。啊，你聽過不食人間煙火，咪就係佢咯。個問題而家，我覺得我哋全香港都必須要面對嘅現實就係，我哋一大班咁樣嘅唔怕任何嘢嘅人，唔怕催淚彈。唔怕黑社會，我唔知大家有冇去過呢啲抗議嘅地方，呢啲遊行靜坐嘅地方，我去咗。你去咗，你唔想翻屋企嘅，免費有嘢飲，免費有嘢食。我唔係同你講笑，我嗰日坐喺嗰度，隔離忽然間有人話：我哋有 sushi 啊，嗱而家仲未壞㗎，晏啲唔敢擔保啊。咩服務啊？你覺得熱，你都未夠有人埋嚟幫你噴嘢。嚇！要唔要凍貼啊？我唔知世上有凍貼呢樣嘢嘅嚇。你連喺唔係連喺額頭，連喺頸㗎嚇。我真係覺得好感動，我睇住破咗呢個健力士紀錄，有個人帶住20樽水，咁你周圍派俾人嘅20樽水，一跌低，1秒鐘內嗰堆水去翻佢手度，1秒鐘。你係未見過有咁多咁易坐嘅人㗎，一跌係快到我跌咗八達通，竟然有人先生，八達通係咪你嘅？如果你喺旺角，咩啊？咩啊？邊人有咩證明係你㗎？我係連住八達通喺腳度行街嘅，所以係我都呼籲離開旺角啦，朋友。旺角真係唔係普通人去嘅 ，OK？ 即係我哋認清呢個事實。咁跟住嚟緊點咧？我就係想講，你去過呢啲地方，我哋知道香港有吹神，我哋證明咗我哋係香港人嘅品質。係可以幾咁勇敢，幾咁和平，幾咁善良。我哋呢次證明咗嘅就係證明咗呢啲嘢。而對我哋嚟講，對未來香港嚟講，對我哋嘅考驗，呢方面已經唔需要再考驗。全世界我哋自己心中有數。未來嘅考驗就係我哋嘅智慧啦，啊！
智人勇，人勇我哋都兼備。未來嘅考驗係智慧。OK， 大家唔使而家諗住，係咪？大家我轉話題啦，唔講啦，講夠啦。咁咧大家一齊到抽一口涼氣，換個話題啦，好唔好啊？1、2、3。